Hello，小朋友，又到咗小琪姐姐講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講嘅故事叫《恐龍媽媽與膽細細》。而家故事開始啦。喺好耐好耐以前，有個叫綠蔭谷嘅地方，住咗隻好大隻、好溫柔嘅梁龍媽媽同佢嘅 BB 仔小丁丁。小丁丁咩都好，但係就係好怕黑。每一次當個山谷個太陽落山嘅時候，佢就會掹實媽媽條尾，聲震震咁講話：媽媽，媽媽，好黑啊，好驚啊！我仲聽到好似有啲怪聲添啊！龍媽媽就會彎低佢條好長嘅頸，用鼻尖輕輕咁樣篤一篤佢，就同佢講：傻豬嚟嘅，天黑只係大自然嘅皮嚟嘅咋。嚟啊，我帶你出去睇下。嗰一晚個月亮特別圓，媽媽就帶住小丁丁行到山谷邊，靜雞雞咁同佢講話：你聽下，天黑係會識唱歌噶。小丁丁就豎起隻耳仔就聽，聽到蟋蟀嘅吱吱叫，仲聽到溪水嘅沖沖嘅聲音喺好遠好遠嘅傳嚟，仲有其他恐龍家族佢哋瞓咗覺打鼻鼾嘅聲啦。哇！原來全部都唔係怪聲嚟噶，係搖籃曲嚟噶。媽媽就再指下個天，就同佢講：你再望下上邊。小丁丁抬起個頭一睇，哇！成個天都係閃下閃下嘅星星啊！好似有成千上萬識發光嘅種子鋪咗喺個黑色嘅擁抱上邊啊！媽媽就話：你睇唔睇到最光嘅嗰粒星星啊？傳說就話每一個恐龍寶寶每次勇敢去克服一樣嘢嘅時候，天上面就會多咗一粒星星噶啦。你睇下，你今日肯同媽媽出嚟睇下呢個黑夜，就已經好叻仔啦。小丁丁望住咗啲星星，又望下媽媽溫柔嘅大眼睛，忽然覺得其實天黑都唔係好驚啫。佢挨住媽媽溫暖嘅腳邊，細細聲咁同媽媽講：原來天黑都有佢好靚嘅一面喎。媽媽就哼住歌，用佢嘅尾巴圈成咗一個圈圈，去守護終於唔怕黑嘅小寶貝啦。而嗰粒新嘅星星就喺天上面閃下閃下，好似喺度微笑咁。